Hello， 大家好，新年快樂！今日咧，我買到一盒好靚嘅三色椰菜花，好有春日氣氛，所以就即刻買翻嚟炒翻個帶子先。我哋首先咧煲熱煲滾水，熄火，然後跟住就將我啲刺身級嘅帶子咧擺落去水裏面咧去浸佢2分鐘，記得唔使開火㗎。浸完之後撈翻起佢備用。跟住我哋就燒熱油鑊。然後跟住咧就炒香啲洗乾淨咗嘅三色椰菜花啦。我哋睇佢嘅顏色係咪睇到都好開心呢？我哋咧用半茶匙嘅鹽咧落去做調味，炒下佢，然後跟住再加入大約半碗嘅雞湯啦。然後跟住俾咗一啲水分佢之後咧，跟住我哋炒勻就可以將佢冚蓋，然後跟住焗佢半分鐘。焗完之後，跟住就撈起，擺喺旁邊備用。跟住再燒翻熱嘅油鑊，將我哋嗰啲曾經過水嘅帶子咧，再拎翻出嚟，輕輕煎到佢兩面微微金黃色。記得咧唔好煮太耐，因為我哋已經浸過水噶啦，唔好嘥咗我哋啲帶子。我哋最主要浸水就係想唔好過火太耐，但係咧可以保持到佢嗰個軟熟度，又係完全熟晒嘅。跟住我哋煎完之後，跟住就可以浸入雞湯。如果你有鮑魚汁咧，可以加埋鮑魚汁落去咧，就更加惹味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試下個味道。如果咧試啱味之後，我哋就可以用生粉薄薄地咁樣去幫佢埋芡，推到嗰個芡汁啱啦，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剛才嘅椰菜花回鑊撈勻佢，咁就已經可以上碟噶啦。嗱，呢碟真係充滿住春日氣息，同埋咧顏色好鮮豔嘅椰菜花炒帶子，咁就完成咗啦。係咪睇到都令人食慾大開呢？你哋都試下，最主要梗係幫下我手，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追蹤我專頁啦。多謝你哋，拜拜。